藍血人。倪匡原著，唐寧改編，今季監製朱子聰、陳森、吳宗泰、殷錦華、陳永信、葉佳、莫佩文，今季聯合播出。喂，師弟，你話你識得相裏邊呢個人？冇錯，呢個人而家喺日本。你點知啊？立森先生，我諗你哋當然早就知道。咁，請你話俾我聽，佢點解會嚟日本？就係因為發現佢喺土星太空船做咗手腳，先至俾個假期佢，等佢離開嗰個神秘基地，然後集中8位科學家嚟研究佢呢個行動嘅目的。而研究嘅結果呢，證明佢並冇破壞太空船，相反喺太空船上邊仲多咗好多種有利於遠程太空飛行嘅裝置，咁就更加使人覺得莫名其妙啦。佢點解唔將自己嘅做法公開呢？所以有關方面施以佢同另一個超級大國服務。好，倒果雙向啊！太空科學到而家為止，政治意義大過科學意義，嚟一個倒戈相向，唔係冇可能嘅事嚟嘅。嗰啲立森先生，咩事啊？佢失咗蹤。咩話？失蹤？係。咁你負責做咩㗎？你哋負責監視佢㗎嘛？喂，你就話係歐洲人唔熟地頭啫。咁你咧？你係日本嘅高級警官喎。你有份負責監視佢嘅，咁都會俾佢失蹤？我睇佢可能係俾人綁架。啊？俾人綁架？係啊，係屬於政治性嘅綁架。根據我哋負責跟蹤佢嘅人報告，話佢今朝喺羽田機場曾經俾4個某國大使館嘅人包圍，但係佢非常巧妙咁擺脫佢哋嘅糾纏。而當佢離開羽田機場之後，有4方面嘅人跟蹤佢。啊？咁失蹤嘅人係海明峰。喂，你講跟蹤佢嘅係邊4方面嘅人？有佢本國嘅保安人員、日本警方、國際警方，仲有一方面就係某國大使館嘅人。結果點樣？結果我哋3方面嘅人都揾佢唔到，所以我哋思疑佢係俾某國大使館綁架咗佢。如果佢真係俾某國大使館嘅人綁架，咁我哋變咗鞭長莫及。唉，失敗，可恥嘅失敗。立森先生，事到如今急都冇用嘅。係咯，我哋已經通知東京嘅所有機場、火車站同埋大小通道要注意呢個人，即使大使館嘅車輛亦都唔可以放過啊。如果佢真係俾某國嘅大使館綁架，相信佢仍然仲喺大使館。咁好啦。嗱，你哋繼續去追查海文芳。係你一個非常嘅重要人物，你哋一定要盡全力去追查。係好，你哋翻出去。係。真係估唔到，居然搞出個大頭佛。而家呢件事越嚟就越複雜，我哋必須採取特殊嘅方法去睇下方天係唔係喺某國嘅大使館。我唔贊成。你放心啦，我同你已經唔係第一次合作，唔通你咁都信我唔過？如果要咁做，當然係由我出馬啦。我知道由你出馬，但係我都要顧住你嘅安全噶嘛。咁就算我喺大使館俾人捉住，咁我亦不過係一個普通嘅小偷啫。
大使館方面一定會將我交俾警局嘅。喂，日光日白你入去大使館，偷偷摸摸做嘅事，當然係夜晚做啦。咁好咧，我可能今日都唔會再見你。嗱，你要小心啲吓。我留低個電話俾你，盡量同我保持聯絡。好，我會。喂，咁我走先咯。唔送啦。方天呢個神秘嘅藍血人，當年大家都係同埋一個宿舍，而家佢居然已經係一個傑出嘅科學家，而我究竟有咩成就呢？佢兩次都想將我置諸死地，好彩我大難不死。唔係啦，點都唔可以俾佢有第三次成功。但係佢有咁犀利嘅秘密武器，認真要格外留神至得。時間真係過得慢，幾時先等到今晚呢？留喺旅館等到天黑都唔係辦法噶喎。好，出去街散下心先。怪得話佢哋嘅百貨公司競爭得好激烈啫，一個窗櫥嘅設計都咁花心思。後邊嗰個日本人點解係咁夾住我？唔通佢跟蹤我？唔係啦，擺住佢先，轉入橫街睇佢點樣。哎呀，豈有此理！真係二仔抵死根噃！我停你又停，呀，仲炸你綁鞋帶添啊！好，我又專登行埋呢度睇下你點。想走係嘛？仲走佢？你做咩？我做咩？應該我問你至啱噃。笑話，你而家喐手喐腳咁揦住我，仲反而問我做咩？好，我又放過你一條。不過如果下次你再撞喺我手上，你就唔好怪我唔客氣啦吓。好易啫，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我反轉件雙面嘅尼龍衫，戴翻個尼龍面罩，咁就可以跟蹤翻你。而家係3點18分，四季火鍋為你報道。現時嘅室外氣溫係26度，四季火鍋速遞服務，闖出火鍋新路向。哇！咁多地方都唔去，偏偏走嚟啲咁污糟邋遢嘅橫街。成班蛙鬼都污糟邋遢，就算我再跟蹤佢都冇咩意思啦。好，行快2步，趕過佢頭先。讓開啲，唔好阻住喂。
冇腦嘅，咁都認唔出呢個係我嚟？點解？明明趕過佢之後，佢仲係跟住我噶，點解突然間唔見咗人嘅咧？唉，真係大意，點解咁都諗唔起？佢嚟呢啲咁嘅地方一定係有原因嘅咧？細路哇！你做咩啊？想嚇死人咩？唔好意思，嚇親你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想問聲你見唔見頭先企喺街中心嗰個男人啊？邊個啊？黑黑實實嗰個啊？冇錯啦，佢去咗嗰邊啊？唔會入咗去嗰間屋嗰度咯？嗰間屋邊間啊？咧有瓦遮頭嗰間啊？喂，你冇睇錯啊嘛？你估我盲嘅咩？咁都會睇錯？咁好啦，唔該晒你啊！唔怪得呢間屋咁噏得啦，然後兩個補鞋佬喺度開工。先生係咪打鞋馬？頭先係咪有個人入咗嚟？有人入嚟？邊有人入嚟啊？係你哦呀，唔通個細路點紅點綠呃我？咁對唔住，打攪晒咪住，做咩？阿聲啊，你個鞋踭啊蝕咗啦，打翻個鞋碼啦。唔使啦，由佢啦。邊個咁快閃過嚟啊？好，靜一爭你嘆下先。總唔信你個頭硬過我呢隻皮靴。喂，點啊？暈咗啦？原來兩個嘢都係化妝成補鞋佬嘅。仲咦日做乜鬼啊？起身啦！放啲手，埋個出後門。喐手啦！係啦，呢個衰仔爆陰毒，一爭打過嚟，兩骨都斷，冇啲用，扮捧嚟。將佢放上架車仔，用麻包袋冚住佢先得噶嘛。攞嚟啦。哦，真係。仲要攞多個啊？唔夠啊？得啦。哇，又腥又臭，真係頂唔順。喂，冚得未啊？得啦，俾佢行啦。哦。喂，收買爛嘢啊喂！買爛銅爛鐵啦！買爛銅爛鐵啦！睇下你哋搞乜鬼至得？收買爛銅爛鐵！放啲手，佢入去。得啦。好，原來有咁多個人喺度嘅。好啦，放低佢啦，得啦。喂，我死啦！好啦，我嚟咗啦，有咩事即管講。你係？哦，原來你都喺度。點啊？唔認得我啦？等我除咗個面罩，你係認得佢。睇清楚啊！你好膽量，你哋退後啲。照下鏡啦，踢唔爆你個頭，算你好彩啦。
不過你而家都變咗燒豬頭啦。你好嘢，你喺處等我，唔好離開。我，你跟我扯嚟，喂！藍血人。倪匡原著，唐玲改編，今季監製朱子聰、陳森、陳永信，今季聯合播出。有似你啊！莫名其妙咁樣打咗一槍，連對方係咩來頭都唔知。喂，有冇人匿埋啊？有人出嚟啊！有冇人啊？喂，唔係仲叫我喺度等係嘛？將近天黑咯，今晚仲有啲好緊要嘅事要辦嘅。唉，唔好搞啦，認住呢個地址，第日再嚟睇下乜頭乜路先。喂，立信先生，我係衛斯理。喂，衛斯理，點啊？我而家就喺大使館附近，有冇辦法入去？如果我要入嘅，易如反掌。不過我要先知道有冇方天嘅消息。直到目前為止，咩消息都冇。佢好有可能仲喺大使館裏邊。咁好啦，我再等夜啲，再想辦法入去。喂，你打算點入去啊？哦，好易啫，隨身帶備架生啊嘛。嗯。我已經睇過大使館嘅環境，用配備鋼勾嘅牛筋勾住佢嘅圍牆，話咁易入到去。咁好啦，喂，小心啲，隨時同我聯絡。好啊，祝你順利。記住啊，再去留意有個可能嘅通道，即使由東京嘅下水道將佢運走，亦都在所不惜。因為上頭等住要呢個人，絕對唔可以拖延時間。係，居然會有咁棘手嘅事，真嘅。周時都喺報紙見到佢張相，呢個就係大事啦。而家咁嘅情形，唔使扮小偷，直情擺明車馬要見大使都得。我要見你哋大使，要混吉嘅，實得冷咯。你聽我講，你哋大使會見我嘅，只要你話俾佢聽，你哋做唔到嘅事，我做得到，咁就得噶啦。你啲黐線嘅，如果你唔將我嘅說話向大使報告，我怕你好快就會俾人當係背叛分子噶噃。好，你等陣啦。冇
嘢嘅，一背上背叛分子呢個罪名，就會死都唔掂，唔驚啊有假。喂，你係咩人啊？哦，你唔使理我係咩人，如果你哋有咩困難，亦都唔使擔心，只要肯出錢就得噶啦。咩話？哦，我一個人啫，你定啦。一個人唔通搗亂你哋大使館咩？你究竟知道啲乜嘢啊？哦，我乜都唔知噃，但係我知道東京警察局總動員，封鎖一切嘅交通要道，所以我就諗起呢件事可能同貴國有關。哼，請落嚟啊！哦，唔該晒，跟我嚟啊！好。喂，點解要咁多人跟住你啊？佢哋係保護你噶。保護我啊！唉，真係榮幸啦。而家就要受保護啫，等我見到大使之後，佢就會當我係朋友噶啦。請呢邊啊！你就係要見我嘅人，冇錯。你想點？我想點？哦，我想坐低，唔知得唔得？好啦，仲想點？想要錢，要幾多？好難講，睇下你哋困難嘅程度有幾大先至可以決定。你有咩辦法解決我哋唔能夠解決嘅困難？呢個就係我賺錢嘅秘密。手起身，喂，我抗議，抗議無效。好，即管走啦。搜身嘅結果咧，就係你哋失咗一個大好嘅機會。你哋行開，係。你講點解搜身嘅結果會令到我哋失咗一個大好嘅機會？嗱，你聽住啦噃，如果你夠膽侮辱我咧，咁無論你肯出幾多錢，我都唔會幫你。你知道我哋有咩需要幫忙嘅咩？你哋有啲嘢要運出東京。喂，我係知道。如果係啲大件嘅嘢，你有冇辦法喺而家嘅情形之下運出東京？咁你得到嘅封鎖情報，詳細嘅情形係點？而家所有大小通道都要經過嚴密搜查，而且西方大國仲出動最新嘅雷達檢查器。你知啦，呢種儀器，我知呢種儀器可以喺車行嘅速度100米嘅情形之下，測到經過嘅車輛有冇佢哋要揾嘅嘢嘛？就係咁先至麻煩。大師，你唔使咁緊張嘅，抹咗啲汗先啦。喺咁嘅情形之下，你有冇辦法幫到我哋？你要知道，我哋等住運出去嘅嘢，體積係好大。呢層我當然有辦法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又點會嚟見你得噶？咪講話體積巨大嘅物件，就算係一個人，我都可以運出去。當然唔係要你運人，只係有啲嘢。係咩咧？你做呢行似乎唔應該問得太多。咁係嘅。嚟，你出去搞錯件嘢先。係。由於特殊嘅關係，我哋將呢件事委託你去辦，但係我哋嘅人仍然係會監視你嘅一舉一動。呢一點首先要同你講清楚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動員一切嘅力量嚟監視我。好，咁你要幾多報酬？
咁睇下你要運嗰件嘢嘅大細，先至可以決定價錢。係個木箱，大概係4立方尺，300磅重。哇！咁啊，體積咁大，咁我冇法子唔提高價錢噶啦噃。不過咁，希望下次仲有交易啦。好啦，呢個字頭咧，快啲講。 2萬美金。咩話？2萬美金有得搶啊？咩？嫌貴啊？好，咁再見啦。當你再嚟揾我嘅時候，我要雙倍價錢噶啦噃。聽住。好，2萬，我應承你。嚟，你攞啲錢入嚟。係。你要明白，我之所以相信你，係一個非常輕率嘅決定。但係你冇法子唔相信我。冇錯，但係假如你夠膽出蠱惑，咁你就應該相信我哋對付一個人易過借火。哦，呢層你可以放心。不過講關於我一切嘅行動，同咩人接頭，用咩方法去搬運，你哋唔好立亂干涉我噃。好，我哋要喺東京以西130公里外嘅公路交叉點嘅樹收到呢個木箱，到時有個大卡車同埋一個着紅色羊毛衫嘅司機喺個樹收貨。好啦，你通知嗰個司機後朝喺嗰度等我。要後朝？冇辦法啦，好多困難噶嘛。哦，2個一齊翻嚟最好啦。嗱，照正規矩，俾一半錢先。好，你可以數下。唔使數，我信得過你哋。嗰個商店搞錯晒噶啦，你跟我嚟。而家佢帶你去睇下要運出去嘅嘢，你唔需要再同我見面。除非你下次又要揾人幫手啦，咁我就可以再見你啦。跟我嚟。好，再見啦，大師。仲有，祝我好運啦。時間係3點21分，四季火鍋為你報道現時嘅氣溫係26度。四季火鍋速遞服務，創出火鍋新路向。我喺正。嗱，而家要你幫手運出去嘅就係呢個木箱。易碎器皿，小心輕放。呢8個字啱啱印上去嘅啫噃，嗰啲墨漆都仲未乾嘅。喂，你做咩？冇錯，的確係300磅咁上下。你抱下個箱就知道重量。好易啫，我哋做慣呢行噶嘛。咁你點樣將個木箱運出去呢度啊？得，你喺度等我，40分鐘之內，我有運輸工具帶嚟。係啦，喂，嗰度係後門啊嘛。咁我走後門咪方便啲。一於咁話啦。嗱，喂，記得喺度等我喎。一離開大使館就有咁多人吊住尾，嗰班友仔啊，一定個個都有長情嘅偷聽器。你不是打個電話都唔得？冇法啦，預咗個偷聽器啦，要出噱頭先得啦。
我係老魏啊。喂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大使館嗰單生意啊，進行得好順利啊。好順利啊！賺咗幾多啊？2萬美金啊！好勁啊！喂，而家我要有架車，最好咧就同警車係一模一樣嘅，要用一個着住警察制服嘅司機，駛到大使館門口，半小時之內到達，得唔得先 ？OK， 得到嘅。好，係咁話啦。俾我一住就夾中，真係有遠程嘅偷聽器啊！又幾快手噶，即刻就有人寫紙仔交俾另一個人翻嚟報告。唔緊要啊，我係光明正大做生意，做生意嘅手法人人有，巧妙就各有不同咯，點都冇問題嘅。原來立心自己扮司機啊！等陣啦，伙計。喂，係我嚟啊！嚟出貨啊！入嚟啊！點啊？得你一個人嘅？你以為我要帶好多人嚟嘅？你雲州木箱噶噃？係啊！你唔見我架車咩吓？架車就停喺後門啫嘛。嗰個究竟係警車抑或係貨車嚟啊？咁啊，梗係實則就虛之，虛則就實之啦。做我哋啲行啊，一定要用下個腦噶嘛。唔係啊，嗰2萬美金啊，邊有咁易賺呢？係咪？咁你幾時搬個木箱出去啊？咁梗係而家啦，時間寶貴啊嘛。你一個人嚟搬啊？得噶啦，300磅啫嘛，又唔係好重係嘛？你唔見我頭先都抱得起咩？我仲以為你要搵人幫手啊！我哋一腳踢嘅，顧你都做埋，事不宜遲啊！藍血人，倪匡原著，唐玲改編，今季監製朱子聰、陳森、馬淑球、陳永信、殷錦華，今季聯合播出。衛斯理，果然有兩道啊！成個木箱俾你捧咗出嚟。做生意啊，梗係要有2道板斧至得嘅。咁而家去邊處？你認為邊度最適宜打開呢個木箱嘅，咪去邊度咯？你以為木箱裏邊係人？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如果個木箱用嚟裝人，木箱應該有窿就係。木板同木板之間係有罅噶嘛？嗰啲罅唔可以透氣嘅咩？照我睇喺木箱裏邊仲有一層包裝，仲有包裝？我諗係啦。咁好易啫，我有刀仔喺身，插入去睇下就知。你試下。咦？點啊？刀仔插入去碰到嘅係金屬，可能係氧氣筒嚟。到啦。莫生先生，有警察先，我搞掂佢。你哋聽住啊！有緊急任務，請你哋局長下令，將所有同類型嘅警車馬上全部出動，喺市區不停行駛。呢架亦要加入啊！喂，我木箱落嚟，快啲！快啲入嗰間屋！你哋即刻開車啦！係。
兩位飲茶啦。哦，得啦。請問使唔使我留喺處啊？你去攞啲開箱嘅工具嚟，比如老虎鉗啊、鐵錘啊，甚至斧頭啊咁。好啦，等陣。係呢度係咩地方嚟㗎？國際警方嘅聯絡站。咁嗰個女人呢？佢係國際警方嘅工作人員。平時完全係以平民嘅身份住喺呢處，乜都唔使做。正式係3年唔發事，發事就當3年。今次佢有嘢做啦。喂，佢信得過㗎啦？國際警方嘅工作人員當然信得過啦。但係頭先我見佢對個木箱好留心喎，蛇呢咁眼望完一次又一次喎。好奇心人人都有㗎啦。工具喺晒個箱裏邊㗎啦。好，呢處冇你嘅事，你出去門口睇下。如果見到有咩可疑嘅人，即刻話俾我聽。好啊。喂，你有冇留心啊？臨行啊，都睄兩眼啊。唔好理佢，喐手。我睇唔使成個拆散佢嘅。拆開2塊木板就可以見到裏邊係咩嚟。冇錯，嚟等我嚟。得啦。下邊好。等我嚟，唔該啦，嚟。喂，真係金屬喎。豈有此理！我總唔信將方天藏喺個金屬箱裏邊。叫開埋個牌。好。嗱，而家成個金屬箱見晒，銀光閃閃。係咪鋁質嘅合金嚟咧？吓，我要睇下佢係唔係喺裏邊收埋個人先。要喂，好啦，唔好再劈啦！你睇，把斧頭咁利劈落去，居然一啲痕跡都冇。哇！呢個嘢係咩合金做成噶？冇理由硬到咁高噶噃。係咯，斧頭都劈唔開。好，用電鑽嚟鑽佢。嚟，等我嚟。插數咧，喺嗰邊。嚟，得啦。喂，哎呀，哇，個鑽嘴都斷咗，個箱仍然喐都唔喐下喎。係噃，喂，唔緊要，換過個鑽頭啊。好，換過嚟試下。3個鑽頭都斷晒，除非就用最新嘅高溫金屬切割術。如果唔係，我睇幾難打得開呢個箱。如果要用高溫金屬切割術先至切得開嘅，咁焊接呢個箱嘅時候，最少都要攝氏6000度嘅高溫。咁即係話，箱裏邊絕對冇可能有個人喺處。唉，以為妙計通天，輕而易舉就將方天攞到手，點知完全唔係嗰回事。其實當時喺大使館，我聽得好清楚，的確係有人話，即使經由東京嘅下水道，都要將佢搬走咁話。可能係講呢個箱，唔係講人。唉，我再揾佢。喂，有冇乜必要啊？我睇方天一定唔會喺佢哋大使館呢邊。咁佢喺邊度呢？我相信佢仲未離開東京，我哋點都可以揾到佢嘅。反而呢個箱，你個箱裏邊究竟裝住啲乜嘢嘅咧？你問我鬼知啊！費事你，我睇呢個箱裏邊一定好重要。你諗下啦，我哋封鎖檢查大小交通要道，目的係為咗要對付方天，但係佢哋大使館就驚起上嚟，千方百計要將呢個箱運走。裏邊嘅嘢，你話係咪重要？係唔係重要都同我無關。咩啊？
點解同你無關？好，咁你以為同我有關咩？喂，我同你分工合作，揾海文芳，而家由你負責查呢個箱嘅來歷噃。咁去邊度查啊？好易啫，因為可以焊接呢種高度硬性輕金屬嘅工廠，成個日本只係得3、4間。唉，我已經冇晒興致，你唔好搞我。我仍然要去揾方天，因為我同佢之間有啲私人嘅瓜葛。喂，可能個箱包含好多有趣嘅事都未定喎。我就唔信有咩事有趣得過方天。你知唔知方天嘅血係藍色嘅，直情好似藍墨水一樣嘅。你講咩啊？仲有好多怪事添。嗱，如果你可以保守秘密唔講俾人聽嘅咧，我可以逐樣咁同你講。係，咁啊啱啦。我就係受人之託，要詳細調查海文芳嘅一切。方天啊，係我大學嘅同學嚟嘅。唉，咁最好不過啦。冇錯啦，獨一無二嘅硬性金屬箱，機關槍送唔入，而家卒之都落喺我手上。喂，裏邊裝啲乜嘢噶？你唔好問咁多，你係點啊？佢哋仲有咁多同黨㗎？冇錯啦，喺呢個金屬箱，你哋4個喐手，將個箱搬出去。你兩個咪喐啊！舉高手，退後啲。好，嗱，而家分工合作，我去開路，你負責押後。好，投個箱出嚟。放手，洗佢就即刻搬上車。俾你搬到咁易咩？喂，點啊？你點啊？等我攞佢埋，唔好亂嚟，唔好亂嚟啊！你睇窗口，好多啲輕機指住我哋噶。我唔係馬龍吳國歌，你夠膽開槍打傷我哋手足啊？唉，好啊，我哋放棄啊！我諗啲槍聲已經驚動咗隔離鄰舍噶啦，你哋都要快啲扯啦！冇事嘛？我冇事，我碌埋牆，咩事都冇。唉，唔係你掟個催淚彈出嚟，我諗我冇命。點啊？佢哋扯咗未啊？未扯。佢哋扯咗啦。好，等我出去睇下先。真係死咗！喂，點啊？佢點？佢死咗啦！哎呀，原來呢個女人真係信唔過，叫佢幫手睇水，居然通風報信，引蛇入屋搶咗個金屬箱。唉，冇咩好處啊！嗱，搞到連命都冇埋啦！走晒啦！我相信佢哋最少有幾個人受傷。可惜個金屬箱卒之俾佢哋搶咗去。佢哋撤退得咁有秩序，真係出乎意料之外。你做咩？做咩撳住個膊頭啊？等我睇下。哇！你流血啦！我膊頭中咗槍。而家咩事都唔好理啦。嗱，我去通知救傷車先吓。唯有係咁啊！嗱，衛斯理，我入咗啲醫院之後，你自己要小心。只要我睇呢件事，俾真係死咗！喂，點啊？佢點？佢死咗啦！哎呀，原來呢個女人真係信唔過，叫佢幫手睇水，居然通風報信，引蛇入屋搶咗個金屬箱。唉，冇咩好處啊！嗱，搞到連命都冇埋啦！走晒啦！我相信佢哋最少有幾個人受傷。可惜個金屬箱卒之俾佢哋搶咗去。佢哋撤退得咁有秩序，真係出乎意料之外。你做咩？做咩撳住個膊頭啊？等我睇。哇！你流血啦！我膊頭中咗槍。而家咩事都唔好理啦。嗱，我去通知救傷車先吓。唯有係咁啊！嗱，衛斯理，我入咗啲醫院之後，
你自己要小心。照我睇呢件事，比想象中複雜得多嘅。我只係對方天嘅事有興趣啊。所發生嘅事都係有關聯噶。何以見得呢？唉，而家唔係辯論嘅時候，快啲叫救傷車。你記住吓，千祈唔好送我去醫院。救傷車嚟嘅時候，你即刻由後門嘅橫巷走，可以翻去旅館避下風頭。到時至算啦。你一定要聽我講啊！好啦，嚟，我扶你翻嚟先。時間係3點22分，四季火鍋為你報道現時嘅氣溫係19度。四季火鍋速遞服務闖出火鍋新路向。師傅。佢哋無端端就唔見咗個金屬箱，一定唔肯就咁白手。呢次手尾長，就算匿喺旅館都唔係辦法噶噃。我睇，咦？唔通立心先生喺醫院打電話嚟搵我？喂，係。雖然俾你走得咗，但係我哋已經查明你嘅來歷。對唔住，你打錯電話。唔好再耍花樣啦，衛斯理先生。大四先生，你咁緊張做咩？我認為你唔應該同我通電話。因為我見唔到你幫我做嘢。見唔到？我做嘢要俾你見到嘅咩？而家又未到交貨嘅時間，你咁心急做咩啫？如果你哋有本事就自己去做啊，使乜搵我得噶？你聽我講，我勸你唔好將自己條命開玩笑。我呢個賬，而家起碼得罪咗3方面嘅人馬，除咗佢哋大使館，仲有嗰個識得柔道嘅老坑，搶咗金屬箱嗰班人。佢哋究竟係何方神聖我都唔知。唉，而家既然冇辦法交差，唯有走係啦。36着走為上着，可以扮成清潔工人離開旅館，走去同林立心住喺醫院，反而安全得多。咁快手咧？走廊嗰度已經有人及到實啦噃。就當自己啱啱整好水喉啦。得噶啦浴室嗰個暖水管咧就冇問題噶啦。你放心用啦我走啦。好，日語淡薄淡。對唔住啊，先生。唔該借個火用下。唔該。咦？打火機有個月神會嘅會費。月神會唔係佢哋有名嘅黑社會嚟？唔該晒。呢次弊，原來周圍都有形跡可疑嘅人喺度夾到實。原本係以為走嚟滑雪度假輕鬆下，點知嚟到呢度反而搞到精神仲更加緊張。
早知係咁，一動不如一靜啦。